仔啊，我想問下咧，我聽到我媽咪又話啦，你好細個好中意同家姐一齊玩嘅喎，有冇話你最深刻嘅故事或者係由幾時開始，幾歲開始，好中意跟埋佢㗎？其實以前咧，我都成日同家姐出去出面玩啊，去公園行下咁嘅，但係唔知點解近期咧，自從家姐升咗上中學之後咧，就越嚟越少同屋企人講嘢咁，成日翻到屋企又唔出聲。家姐啊，你聽到熊仔點講咧？咁係唔係有咩事情發生咗？嚇！有咩事情發生咗啊？我諗下先。嚇！我想到咁，我有我自己嘅 friend，我點解仲要理佢啫？佢都有自己嘅朋友㗎嘛。咁你細細個同阿熊仔玩嘛？因為熊仔話成日同佢玩嘛。咁你其實係中唔中意同佢玩㗎嗰陣時？細個冇嘢玩㗎嘛，細個又好少出街喎，咁喺屋企咪只可以同佢玩咯，因為屋企又冇玩具，又冇手機玩，咁咪只可以同佢玩咯。咁佢可能覺得我好中意同佢玩咯，所以成日先同佢玩咯。其實我係好無聊先同佢玩。媽咪咧，媽咪佢成日細個成日玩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，我望到嘅，佢成日玩捉伊人㗎嘛，跟住咧匿喺個床底嗰度拉翻出嚟，哇！成身黑晒去沖涼。你有冇發覺佢幾時開始？有冇留意到佢幾時開始就好似啲關係冇咁親密啊，或者冇咁好咧？咪家姐讀中學嘅時候開始咯。家姐讀中學嘅時候開始就同細佬冇咁親近啊。係啊。咁你有冇留意到啊？熊仔有咩情緒表現咗出嚟啊？咪唔開心咯，成日跟住個家姐，我真係家姐又唔理佢。熊仔係咪好唔開心啊？係啊，因為成日翻到屋企，又屋企又細，又冇其他人可以傾偈，我淨係想同家姐傾偈，但係佢又唔理我。因為家姐咁而家聽到家姐喺出面識咗班朋友喎。咁你咧，你有冇話咩除咗家姐之外，仲有其他人可以玩㗎？我家有時候我自己家姐唔理我，咪屋企又宅，我咪出去玩咯。跟住有時候我去工地啊，去公園行啊，或者有時去遊戲機中心，我會識到啲朋友咧，一齊玩都幾開心。遊戲機中心一齊玩嘅朋友。咁有冇話同邊個一齊玩得最埋啊？好似即係因為你而家係家姐唔理你㗎嘛。你去到遊戲機鋪啊，揾到啲新嘅朋友啊咁樣。咁有成日去嘅遊戲機鋪。有時候喺屋企想做功課，但係又做唔到嘅時候，我咪會出去咯。跟住喺遊戲機，其實我都唔識佢哋㗎，但係成日都見到佢哋喺度玩遊戲機咧，就佢又侵埋我一齊玩喎，又幾開心咯。成日都會有時出街就會去遊戲機中心玩咯。佢主動拉埋一齊玩。同埋咧，我啱啱聽到咧，就話我想做功課，但係咧屋企做唔到啊，可唔可以講多啲呢方面嘅嘢？可以啊，就係屋企咧比較窄咧，又唔係幾好啊，環境就淨係得一張書台喎，有時候我都成日要用喎。其實而家小學功課都唔係話好少，其實都多，要做嘢要寫嘢嘅時候，就要同家姐輪流咁用，但係佢又成日都煩住我，又唔係幾敢同佢爭。媽咪有冇發現到啲事？即係熊仔原來成日同家姐爭書台。或多或少有見過嘅。咁你會有冇話咩有制止或者叫佢唔好咁啦，一人一邊啦咁樣，即係分配好啊咁樣，等佢唔爭。一開始買嘅時候係咁樣嘅，跟住佢哋後尾唔知點解無啦啦就成日爭咯，成日想爭，跟住又爭唔贏喎佢。家姐都好多功課要做喎，係咪啊？所以中學都幾多嘢啦，多咗好多科，10幾科喎。佢小學先幾科啫嘛，而且我哋之前冇台，
都係喺床度做咯。咁我用緊，佢真係想做功課，真係咁有上進心，佢喺床度做咪得咯。咁媽咪你都話有試過制止佢哋嘅，後尾就索性佢哋邊個用先嘅就邊個用咁樣啊？係啊。咁如果話有啲功課上嘅困難咧，有冇見過啊家姐會幫熊仔？冇見過喎，佢都唔理佢。熊仔會唔會即係功課上咧唔識就問家姐？唔知點樣開口問家姐啊！佢成日翻到嚟就唔出聲，好似成日唔中意呢個，唔中意我哋咁樣，咁我都唔敢問佢。有冇呢個嘅事啊？家姐，阿熊仔話好似你唔太中意呢個屋企，即係唔係講嘢嘅。翻去冇乜同佢哋講㗎，咁佢哋又唔中意我，咁我同你講乜啫？除咗佢比較煩，咁嗰個一定唔中意我啦。我老豆實中意我嘅，不過咁小學啲嘢咁簡單啊，根本唔使理佢啦。我小學都係自己過嚟，都冇人教我啦。咁所以我都唔理佢咯。咁又冇嘢講，咁我咪收聲咯，咪唔講嘢咯。嗰個唔中意你係講緊媽媽。係啊，媽咪咯。媽咪啊，阿家姐咧，佢話你唔中意佢，我冇唔中意佢喎。但係點解家姐咁樣認為？有冇發生過呢啲事啊？同老豆嘈交嘅時候，有陣時會講埋佢咯。老豆嘈交嘅時候。係啊。熊仔有冇見過話阿媽同埋爹哋嘈交？有啊，成日都呢排成日都見到嘅，都係我成日都見到佢哋咧，爸爸翻工收工翻嚟好攰啊，跟住媽咪就開始同佢嘈交，好似揾交嗌咁樣咯，所以有陣時好唔想喺屋企我先出去。媽咪係咪因為喺屋企大壓力，睇你要湊兩個喎？係啊，含辛茹苦養大兩個細嘅，跟住個大嘅，即係我老公啦，跟住又賭晒啲錢喎，係咁賭晒啲錢走，跟住又養佢兩個，越嚟越大，經濟壓力越嚟越多。爹哋成日賭錢。之前賭咯，依家冇賭，但係之前賭咗太多啦，實在係超過咗我哋嘅支出嘅好多倍咯。咁其實我睇到媽咪係一個好努力嘅人，因為你會喺一個有限嘅經濟環境啦，去扶持住啲屋企嘅好勁。咁其實可以可能唔需要嗌咁多嘅交啊，即係話可能因為其實嗌交咧，即係睇到阿熊仔同家姐對呢個佢嘅影響，其實心情都有影響。阿熊仔可唔可以講同媽咪講下，就係佢哋見到佢有個嗌交咧，有咩感覺㗎？每次佢哋嗌交，我覺得都好嘈，唔中意呢個佢哋嗌交喎，我就覺得好壓抑喺呢度屋企嘅氛圍。家姐係咪都係因為咁先至追你屋企？佢成日嘈交，講到我都講話嗰啲唔想養我啊，咩養多一個，咁我咪就係佢講嘅多一個咯，因為我唔係佢親生㗎嘛，佢就唔想養我咯，就覺得養埋我壓力大咯，成日都聽到呢啲，所以咧，你覺得我可以點樣對呢個屋企充滿愛啊？即係其實我覺得佢哋成日講就係多餘一個。我覺得如果你講得出嚟，即係你成日都咁樣諗，你先會咁樣講㗎嘛。咁佢擺明就係覺得我唔係親生，佢淨係想養下細佬啦。媽咪呢個事啊，即係你嗌交嘅內容，除咗就係你啲死鬼賭錢啦，賭晒啲錢，依家屋企冇錢啊，跟住同埋就係講阿家姐就係、唉，嗰個女啊，都係婦女啦咁樣。我冇咁講喎，我冇話佢係婦女啊，但係咁好明顯係經濟壓力有問題啦，咁樣係養兩個小朋友係辛苦嘅，雖然係咁，但係我冇覺得佢係婦女。家姐聽唔聽到媽咪講緊啲咩？聽到，佢
佢話覺得辛苦，但係佢係咁講啫，唔係覺得我係拖累佢哋啊嘛。熊仔有冇話有啲咩想法？其實可以話見到阿媽其實係中意家姐嘅。就我覺得媽咪其實都好愛成個屋企㗎，佢成日都要照顧成屋企嘅家頭細務啊，如果飲食又成日煮飯俾我哋食，又要洗衫，其實好攰嘅。其實佢已經好關心家姐㗎，不過可能佢哋平時比較少講嘢咯，所以唔知佢哋點諗。其實即係聽到咁講啦，其實媽咪其實可唔可以即係多啲表示，直接表示對家姐嘅愛啊，或者關懷啊？我呢啲粗人又冇讀過幾年書，我真係唔知點樣㗎。嗰個青春期小朋友真係唔識溝通。咁家姐認為你最想要啲咩？最想要啲咩？起碼要有人錫我咯。依家得我爸爸錫我，咁但係我爸爸成日都好忙喎，我都見唔到佢幾次啊！一日裏面咁又得佢哋，佢擺明我就覺得佢唔錫我嘅，咁我唔最想有人錫我咯。爸爸成日錫你，但係爸爸成日唔屋企。係啊，咁爸爸係我親生爸爸啊嘛，咁但係佢成日都喺個報紙攤嗰度，去到好夜先翻嚟，咁我咪成日都自己孤零零咁咯，好似入咗人哋屋企寄宿咁。咁如果你即係有種感覺啦，就好似去人哋寄宿咁，你會去邊啊？即係唔想翻屋企。我有時候同我啲朋友出去公園坐下，或者周街蕩下咯。咁我又有時候拍下拖，咁咪出去行下咯。拍下拖。係。你睇新識嘅男朋友，都算嘅，不過佢對我好好，好錫我㗎。熊仔知唔知啊？唔知啊，啱啱同家姐講，我先知道佢係出邊有男朋友。咁你覺得會唔會係因為佢有一個新嘅男朋友？聽佢講話佢好錫佢喎，即係好錫你家姐。然之後，所以家姐先唔同你玩或者疏遠你。可能家姐比較中意同男朋友相處咯，就覺得嫌我煩咁唔想理我。咁樣你仲想唔想同你家姐玩？想㗎，畢竟屋企爸爸媽媽又成日嘈交，我就得翻家姐俾我依靠咗。咁其實家姐你聽講你話，聽到你話就係唔中意屋企啦，即係唔寄人籬下嘅感覺啦。但係其實你聽到熊仔講啦，其實佢仲係好想同你玩。即係有時候咧，可能呢個屋企啦有啲人哋唔愉快嘅事啦，例如見到爸爸媽媽嘈交啊，咁樣佢討議論你喎，議論你話你係多餘嘅一個啦。其實但係你啱啱你聽到阿媽講咧，其實佢唔係咁樣諗㗎，佢好錫你啊。雖然可能你認為就係佢講係咁講啦，但係其實可以有啲諗法嘅話，就可以同媽咪直接講啦，媽咪可能都知道點樣做咯。咁你啱啱都教咗佢，如果佢可以對我好啲，我又真係感受到，又唔係話真係唔得嘅。咁但係佢要真係做先得㗎，佢咪得個講咯，睇佢改唔改咯。媽咪啱啱聽緊我家姐有咩事發生咗？佢喺學校度。拍拖啊嘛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喎。唔知。我冇聽到。咁你支持定反對？一半半咯，咁有多個人錫阿家姐咁梗係好㗎啦。但係咧，咁佢又唔帶俾我哋睇下佢係咪真係一個好人啊嘛，可以帶佢翻嚟我哋屋企食餐飯咁咯。你知唔知爹哋點樣諗？爹哋啊，爹哋應該都好 open 嘅，應該唔會唔俾佢拍拖㗎。你啱啱聽到阿家姐講就係，其實佢爹哋好錫阿家姐㗎。係啊，由細到大最錫就係佢一粒女㗎。咁錫唔錫熊仔？熊仔啊，都錫嘅，不過覺得錫家姐多啲咯。熊仔覺得爹哋錫你多啲定係錫家姐多啲？其實爹哋對我同家姐都好好㗎，有時咧我放假咧，
就會同爹哋一齊出去，我就會跟爹哋去買報紙，但係有時候同佢買報紙都幾開心。同買報紙。媽咪知唔知呢事？我知，你係我支持咯，支持嘅？支持跟佢老豆學嘢啊嘛。點解會諗住跟爹哋買報紙？係冇嘢做，想見到買報紙好好玩咁樣，即係有見過爹哋買報紙。因為有陣時喺屋企好悶，又唔想留喺屋企，我咪跟爹哋去買報紙咯，因為可以幫到爹哋手。之後我成日有時出去都係執錢，都係想幫個屋企多啲錢嘅。有冇試過最高執到幾多？最多有執過20蚊啊，好開心啊！你係自己使啊，定係俾？我俾咗爸爸。俾爸爸。爸爸有冇讚你啊？有啊，佢會讚我好叻仔啊！咁翻到屋企之後，媽媽有冇即係爸爸有冇同媽媽講？唔知喎咁樣。爸爸有冇同你講過熊仔執人嘅事？冇講喎，咁有冇話嗰20蚊去咗邊？你知唔知？唔係好清楚。所以自此之後啊，熊仔你咪好中意就遊街，可能有時候幫母屋企啊，同埋相似就中意咗幫爹哋手買報紙。因為有時候喺屋企個環境又唔係特別好，咪想出去玩咯。出去又可以執到錢，又幫到屋企，幾開心。媽咪聽到咁樣之後，覺得熊仔點啊？即係雖然你話，唉，熊仔話呢張書台又做唔到功課，而家又出去玩咁樣。雖然你之前出去玩嘅，但係你覺得熊仔其實佢係有冇一份孝心？係孝順仔嚟嘅，但係佢跟爹哋去買報紙咁好啊，出去執錢都好啊，但係佢自己一個出去，我就好擔心佢嘅安全咯。但係有爹哋喺度喎。咁佢有陣時爹哋唔喺度㗎嘛，咁爹哋喺度咪 OK 咯，爹哋唔喺度咪唔好出去咯。咁有冇試過叫家姐陪佢？冇喎，家姐唔知肯唔肯陪下熊仔出街咧？家姐會唔會即係聽到佢有一份孝心，會想陪下佢？啊，幫爹哋有冇意見嘅，但係唔好成日叫我同佢出去咯。我都頂唔順啊，咁我都要拍拖㗎嘛，成日同佢出去，佢真係好煩。但係熊仔其實好中意同你玩嘅，你啱啱都知道咗啦。仲如果有即係得閒嘅時候，可以